今次介紹嘅係東北製作所嘅烏茲衝鋒槍，對上一支 GBB Stand 咧已經係2-3年前嘅作品啦。東北就比較中意出呢啲比較冷門嘅槍系。今次同樣係用全鋼料製作啦，手柄同護木咧就係用塑膠整嘅。射擊系統係 Open Bow 啦，喺當時咧都係比較常見嘅系統啊，即係你拉布之後個煲咧係一直喺後邊嘅，射擊先會向前衝嘅啫，就可以拉動後邊嗰個照門咧去反去一個大啲或者細啲嘅孔啊。咁當然啦，GBB 係冇可能打到呢個距離㗎啦嚇。呢個係德國版本 MP2A1 啦，後邊就寫住呢個9mm 後徑嘅。前面個護木咧都幾特別嘅，佢係唔算係一個光線嘅護木啊，睇落係有少少黐黐立立咁啊，有啲似以前 M16A1 嗰啲護木。選擇掣咧就有 S、E 同 D 啦，好明顯就係越前就全自動啦，中間啊半自動，後邊就 Safety 啦。而虎口呢個位咧就有個安全鎖，有啲似 High Cap 啦，咁其實就有啲麻煩嘅，個人覺得。尤其是新槍嗰時係相當硬淨嘅，要比較用力先練得實。同埋佢個推夾掣咧就喺個 grip 底啊，都幾難單手甩到夾，通常都雙手。佢個尾頭咧就可接式啦，全鋼掣啊，拉一拉跟住掹直佢就已經相當實淨㗎啦。佢個槍托咧個角度係向下，有啲似 AK 啦。如果垂直好似 M4咁咧，就應該瞄唔到啊支槍。咁收托嘅時候都好簡單啦，前面一個掣撳一撳就可以接埋㗎啦。咁後邊嗰一節咧就要將兩塊鋼片向中間攣，咁先可以接埋嘅。而個頂蓋咧就靠後邊一個卡順位推開，跟住就可以拉起個蓋啊，同 AK 有啲似嘅。之但係咧新槍係非常非常之實嚇。槍管咧就有個快拆式槍管啦，首先就推開咗槍嘴上面呢個紅圈嘅掣，跟住將嗰個槍管環逆時針扭鬆就可以成份拉出嚟㗎啦，就係一條外管連埋好合咗。咁好簡單可以拆開呢支槍啊，咁佢嘅造型當然係同真槍都冇乜分別㗎，咁當然係打6mm BB 彈啦。而成支槍其實都相當聚手啊，淨係槍唔計夾都已經2.8kg 左右㗎啦。一支細細支嘅衝鋒槍嚟講，真係好重下。彈夾咧就370克，外邊係包一個鋼嘅外皮嚇，裏邊先係真正佢嘅核心嗰啲結構。如果兩層式嘅彈夾咧，咁嗰個氣化嗰個回暖就當然唔及一體式啊，尤其是亞圓啊一件過咁，當然係回暖得快啲啦。之但係個鋼皮咧就好睇啲咯，就要取捨一下啦。原裝可以裝33發 BB 彈啊，唔多唔少一個正常嘅彈量啦，垂直接入去就可以。如果要拆開彈夾咧，就先將個鋼片敲開佢，跟住扭甩粒螺絲，咁就可以推到出嚟㗎啦。彈夾上面有個可以俾你dry fire 嘅按鈕啦。如果要用嘅時候咧，就要將嗰個推彈桿就壓落去，咁呢粒掣先向前推，咁就鎖住個推彈桿，等佢就算冇彈都係唔會停槍嘅。咁呢度啊睇到個推彈桿已經俾人壓咗入去㗎啦，就算打到冇晒彈呢支槍都係可以不停咁樣連射嘅。個彈夾咧內部啦就分上中下3份，靠一條非常長嘅螺絲去固定，都算實淨嘅。咁呢個係底部啦，一個好重要嘅零件就係嗰條銀色管啊。呢條嘢係用嚟做咩？就係等你裝 gas 嘅時候限制咗你可以裝 gas 嘅容量。咁馬記一樣嘅嗰條銀色管係非常之長啊，一個夾我諗大概裝到1/5嘅 gas。咁有咩用？就係等你氣化好啲。咁其實個人係幾中意啲咁嘅務實啲嘅設計啦，而唔係下下都話我入一次氣可以打1萬幾千發啦，其實冇用啊，嗰啲意思係。咁原裝係設置你33發 BB 彈啦，之但係其實你可以好輕易咁樣改到更加多啊。咁你只需要敲甩呢兩條片啦，只留翻最底嗰個，咁就可以大幅度咁增加子彈嘅。增加完之後咧，係足足有47發嘅，差唔多50發啦嚇。而手柄嘅拆除方法亦都係比較簡單啦，敲一條片，跟住就屈落嚟就已經係啦，成個 grip 已經喺齊度啦。咁要拆開嗰個虎口保險咧，就要送2粒螺絲啦。咁呢個時候咧，手柄嗰塊膠片同埋虎口嗰個 safety 都會跌晒出嚟㗎。咁個火控咧，好簡單嘅結構啦。個煲你撳單發咧，去向下移動一次，等你射擊完一次之後咧，佢個煲就會向翻後邊停低喺度唔喐㗎啦。咁全自動就好簡單啦，成件左鐵咧落咗去就唔上翻嚟啦。咁呢個自由槍機就好自由咁不停喺度射。而呢個唔係咁好用嘅原裝虎口保險咧，咁我就將佢條彈弓改弱少少，剪咗2圈，咁就冇咁容易夾嗰個虎口啦，同埋都容易啲開槍，唔使練到咁實。之後呢一片係一個彈夾掣，佢咧就太直角啦，所以要磨一磨45度角。呢個係單連發選擇片去控制呢個阻力嘅一個鐵片啦，就要改呢嚿嘢就係唔需要拆槍啊，就咁夾出嚟就得㗎。咁揼扁佢啊，或者咬扁佢咧，就唔好完全直啦，完全直就零阻力咁單連發咧就控制唔到㗎啦。咁要稍微有少少角度，就好似呢個角度咁，單手一個手指公已經可以單連 safety 都可以好好咁控制。外管咧就2節式嘅嚇，正前方先係鋼料，後邊只係合金嚟嘅啫。咁如果要拆hook up咧，就要敲後邊嗰2條又肥又短嘅片出嚟，其實都幾難敲，因為條管都圓碌碌，好難敲出嚟。呢個位置咧就係hook up調節嘅位置啦。咁你轉動嘅時候，佢個壓點就會隨之升降，去提供呢個hook up啦。呢個hook up膠嗰粒牙咧就係2粒牙仔咁樣嘅，就比較特殊啊。而呢個下壓桿咧就加多咗一份零件，我係幾中意嘅，就係前面一個半圓形嗰嚿嘢啦。等你唔同深度嘅時候咧，嗰個壓點都仍然係水平咁撳落粒hook up膠嘅頂。內管總長度就係250mm啦。
用翻一般 VSR 管就可以更換佢噶啦。回膛彈弓同埋緩衝膠就係咁嘅樣嘅，後邊嗰緩衝膠相當大嚿啊。黑色嗰部分呢，就係 GBB 先有嘅啫，真鐵呢，基本上淨係得後邊黃色嗰片部分。個煲就總重210幾克啦。其實一般 M4 GBB 都係250克度，所以以一支submachine gun嚟講，佢算幾重。有一個比較奇妙嘅地方啦，就係佢嗰個飛鏢呢，嗰個出氣位置有非常大嘅比例係俾咗條內管嘅。其實有少少擔心啊，就係內管都250mm。咁你仲差唔多10成功力咁俾條內管呢，就好大機會係好高火力嘅。我最初呢就係測0.3斗先嘅，就嚇咗一嚇。咁啊，測下0.2斗都已經1.6焦、1.6幾焦啦。咁0.3我就故意改到0 hook up 都已經1.9啦。大家就醒醒定定啦嚇，要好好地遵守法例。而佢嘅射頻都係快到無比嘅，係1秒20發，仲要係講緊冷氣室內。嚟緊就實際射下啦。咁支槍呢，就讚一讚外觀真係唔錯啊！係咪都講俾你㗎啦？已經係唔使點升級啦，外觀冇得升級啦。咁之嚟個性能係點呢？就真係拭目以待啊！其實一買翻嚟第一二甲咧好正常嘅，係可以連射到成隻假冇晒氣，因為嗰時係開咗呢個無彈擊發系統啊。咁打到冇晒氣都冇問題，嗰時以為正啦嚇，全自動都咁爽。之但係咧打打下就開始唔係好對路啊。例如上完甲係冇反應嘅，拉布之後係完全打唔響嘅，又或者有啲咁嘅問題啊，打下撥士咁樣，打打下咧就成甲氣同你噴晒啊！咁你知啲氣依家好貴啊，成50幾蚊罐，打到就係破產。咁睇咗好耐啊，發覺咩問題咧？咁呢度黑色部分呢，就係當個煲向前移動嘅時候呢，就會推動呢支桿，呢支桿就會推動呢個撞針啊，咁就去壓個彈夾出氣，咁支槍先識喐。個煲向後嘅時候，你再壓粒試下，佢就再 reset 翻。依家個問題就係呢個煲向後褪呢個 reset 試下係唔識 cut 氣嘅。呢個零件嘅功能呢，就係你向下壓嘅時候呢，可以將一個敲咗出去嘅 fire pin 回收翻嚟啦，即係彈翻轉頭啦。咁呢度就係講緊嚇條 fire pin 向前褪嘅時候，你上格會有咩問題呢？就係你嗰條 fire pin 直接被頂咗上去，完全喺個話路上邊，所以你拉完煲開槍都係冇用嘅，係唔會響嘅。咁結果條撞針呢，就一路喺前面吊吊揈呢，就唔響就唔響，或者就打打下就成格噴咯。咁呢個示範啦，個 reset 試下點 reset，撳一撳佢，有咔一聲彈去後邊，呢個先係非常正常嘅情況啦。咁其實一早咧一個禮拜之前，睇日本玩家都已經見到有問題嘅。咁當然係我發現問題之後，我上網揾資料啦。咁台灣嗰時未有得賣，香港亦都冇人講個煲啦。咁前後入喐嘅時候咧，係唔識 reset 個 fire pin嘅。咁你見下邊喐下喐下嗰嚿小零件咧，其實係 fire pin 嗰嚿零件嚟嘅。咁喺 Cheetah 東北製作所咧都教大家一個解決方法嘅。呢個解決方法咧，我真係不願置評啊！佢咧就係喺隔離個褲袋嘅褲囊嗰度快拔咗個錘仔去駁嗰支槍。咁駁完之後又真係俾佢整翻好啊！即係令我諗起80年代啲電視機唔着咧，就兜嘢拍佢個頭，咁佢又好翻，都係差唔多概念。同埋同一時間，我介紹下呢個女神奇俠4啊，大家快啲去睇。再介紹埋呢個咒術迴戰動畫啦，呢個女主角都好中意揾錘仔去駁嘢，咁佢都係好好打。如果各位玩家想好有型咁樣一路揸住個錘仔一路戰鬥都可以睇到動畫，其實都幾好睇。解決呢個嘶啞問題咧，就從2方面着手啦。就係改弱佢條彈弓，咁等你個煲向後褪嘅時候更加容易 reset 佢啦。另外一個最重點咧，咁呢個就係向上咬呢個尾蓋部分，些微少少1-2度已經好夠啊，就令佢嗰個頂蓋向下壓翻，咁個煲咧移動嘅時候就唔會向上貼。咁另外一個都幾必然出現嘅問題咧，就係個彈夾內部同外部係兩件噶嘛，外部就係鋼料，裏邊就係合金啦。咁問題係佢哋係可以自我解體嘅，因為佢嗰個結構實在太弱啦。咁呢度啊睇到啦嚇，正常一隻冇扯開嘅夾咧，塞入去到好個煲係水平線嘅。有問題嘅夾咧係會令到個煲咧推高成1-2 mm，係好明顯睇得到。咁呢度就係同槍身容易炒車嘅地方啦。如果隻夾有問題，呢度多數都刮到花晒。呢度就係講緊彈夾好薄弱嘅位啊，粒螺絲就無辜嘅。有問題嗰個係嗰塊咬出嚟嘅鐵片呢，即係淋個薯片啊！你揾手咬兩咬都已經亂晒，所以佢根本就係唔能夠去固定到夾嘅內外部，做一個好穩固嘅結合。咁啊，一個好旁門左道嘅方法啦，就係用啲熱膠槍咧接落去，咁就趁佢未凝固嘅時候，就一嘢拍翻實隻夾嗰個外殼落去。咁拍入去之後呢，咁好自然有劈嘢折出嚟啊！咁折出嚟啊，唔使去夾腳去抹走佢，等佢乾晒，跟住揾把戒刀輕輕一戒就已經好簡單，好似切牛油咁啫。咁唔講都知呢個係好難翻手或者翻轉頭嘅操作啦嚇，所以就最好做之前確定啲 O-ring 上齊有，確實個蛙路冇壞啊，齊晒所有嘢，
先至好做呢招咯。如果唔係要拆嘅時候敲翻出嚟都幾大工程嘅應該。改完呢啲之後呢，基本上就已經冇再出現過噴氣嘅情況啦。整之前呢，我係噴咗3支氣嘅。最尾完成係 total 用咗4.5支氣啊，就傾家蕩產呢隻，同埋都打咗成過千發彈。咁你見到單發都好正常嘅。之但係咧單發正常咧就唔代表連發正常，佢有時咧係會發生呢個卡彈嘅情況啊，打下突然間棘卡咁唔喐嘅，個煲又半開半合咁樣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double fit 嘅狀態。咁另外都會自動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快慢頻嘅，有時快有時慢，窒下咁樣嘅。咁當然唔係一個完美嘅狀態啊，肯定有嘢要整㗎啦。咁呢度就係全自動射擊啦，打幾發停一停，打幾發停一停。呢個情況呢，喺啱啱裝滿氣嗰時係特別容易出現嘅。到隻鴿你打到好凍呢，你見最尾係可以完全唔出現。其實呢個係同射頻係有關嘅呢個問題。個煲通常就停喺呢個位置啦。咁初時以為係同唔夠力敲 ham 唔夠力敲蛙佬有關係，其實係冇關係嘅。個煲呢就喺呢個位置停低。咁我最初時就以為係嗰個蛙佬唔夠力敲開啦嚇。咁其實係冇關係嘅。成個問題係飛機嗰度作怪，呢度就係烏茲嗰個飛機啊！你見到係拉到可以好長嘅。咁雖然飛機可以拉得長，可以令佢即係同個後盒座密合更加耐啊，對穩定性係有幫助。之但係佢真係長過龍，長到咧幾乎都唔夠時間上彈。呢幅圖可以睇到啊，個煲褪到嚟依個位啊，後邊剩翻黃色少少位嘅，大概1寸度。前面個飛機係仲未脫離個後盒座，咁可想而知，其實佢上彈時間咧真係好勉強。咁就有機會令到呢個飛機未完全復位咧，個煲已經又撞上去。咁有機會出現幾樣嘢啊，一係 double fit 啦，二就係個飛機對唔正個盒座啊，對唔到入去，咁就卡死咗喺度啦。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可以改嘅就係飛機呢個復位彈弓啦。咁我就冇用新零件嘅，用翻原本嗰條彈弓cut 咗1/3啦，或者再多啲都可以嘅，我諗。咁就令佢可以個飛機咧提早去復位，即係短咗之後，你自然彈性強咗啦。咁呢個係一個輔助嘅作用啦。另外一個最治本嘅方法咧，就係將個飛機行程咧直接縮短啦。點樣縮短咧？就係潛件啦，就喺呢個位置啦先綁好咗個左鐵先啦。嗰個左鐵咧就係令你個煲後褪嘅時候咧，就撞到呢粒左鐵嘅時候，你個飛機就彈翻轉頭。咁喺上面潛件嘅時候咧，就可以提早撞到粒左鐵，就可以令佢早啲復位，咁就令個運作更加可靠。而用膠就唔係好硬嘅，即係比較容易切嘅。咁頭先嗰個短短嘅一塊 block 咧就唔係好夠啊，都係仍然會有機會卡長。咁我最後咧2倍長度啊就整到咁長。咁結果咧就係完全唔再卡嘅支槍，因為佢個飛機行程咧縮短好多。其實喺馬路易 MWS 之前咧，大部分都係短短地嘅。咁喺馬記出咗之後咧，搞到成日都扯到隻飛機咧非常之長，好似咧越長越勁抽咁。勁抽唔係問題，不過上唔到彈就係問題啊。咁乜都改晒啊！依家已經冇嘢好改啊，已經係一個可以説係改晒嘅情況啦。咁敷佢啦，當然敷唔到嘅 GBB 就唔好玩啦。咁完成晒所有嘢，當然係全自動打佢啊！我最中意就打全自動。其實落場通常都半自動噶啦，之但係你全自動打得好，你半自動先至可靠啊嘛。即係全自動都打唔掂嘅話，咁你半自動都有機會炒車。咁全自動啦，所以依家一開始都唔係好敢一雞扣到尾嘅，都咬咬地啊，因為拍條片。即係做呢個測試咧，我起碼都拍咗70-80條片啊，係炒咗70-80條片啊，乜嘢問題都發生過，所以都唔係好敢敷啊，即係改到呢個近乎絕望。咁後期玩下，跟住又問下人意見，又解決到啦。好啦，副殼頭一雞到尾啦。咁室內溫度開冷氣，其實嗰時26-7度啦隻鴿俾我揸過暖少少。咁敷佢一雞敷到尾，咁清膠，又對多一隻去，又敷多一次。都係清格，咁我覺得一支 GBB 你一雞敷唔到尾呢，其實都好多隱憂啊。我覺得呢個真係最基本嘅要求。敷到我打單發係我自由啊，你敷唔到打單發就係被逼啦嘛。咁之後玩下全行程啦，好簡單嘅，移走個 C 環，淨係留翻黃金嗰塊嘢喺度得噶啦。最尾係1秒12發啦。其實個人比較喜歡呢啲慢少少嘅頻。呢度全行程射擊啦，教埋大家點樣塞落去，要單手操作都其實麻煩啲嘅。呢個就係修改後嘅頂蓋啊，就比較實，所以我就一錘打落去啊。咁其實一錘已經卡死咗，已經冇乜問題。咁喺呢度單手操作個單連發掣，因為我改過嚟輕啲。
咁明顯見到個射頻係慢好多啊，有啲似 AK 咁樣慢騰騰咁啊。不過其實咧真槍嘅烏茲都係比較慢，就係迷你烏茲就好快，真烏茲咧就即係嗰啲大支嘅烏茲就係比較慢嘅，一秒得10計嘅，其實真槍係好慢嘅。咁全行程當然就嘥氣啲啊，所以你見佢最尾都立啲嘅。不過唔好忘記呢家係一甲47粒，咁依家兩甲咧就近乎100粒噶啦。咁個人覺得打全行程都可以敷到兩甲，仲要係開緊冷氣嘅。咁相對嚟講，呢支嘢攞落場都應該冇咁容易炒車咯。即係最怕就係落到場嚇，即係乜都 set 好晒啦，落到場打咁噴晒啲氣出嚟，咁咧即係有肉酸又冇人。最尾呢個係好後期發現一個叫問題啊！我真係覺得係一個問題嚟嘅。呢支槍呢個撞針呢係唔係正中央，係敲埋喺耳邊，係偏得好緊要。咁拆完零件出嚟啊，望下有冇裝錯，佢又真係冇裝錯，係咁樣裝嘅喎。咁一嚿零件係彈弓一個鋼針啊，冇乜零件咧，都冇乜得裝錯。咁睇翻個說明書呢，個裝法又真係咁樣嘅喎。之但係按咁嘅裝法呢，咁個撞針係必定會偏埋一邊啊！主觀覺得唔係好合理啊，所以自己就用咗一啲廢棄嘅零件去做一個相反形狀嘅彈弓，咁又真係裝到上去，而且咧裝完之後個撞針咧仲係非常之至中咁樣，咁嘅設定反而合理啲咯。好主觀，亦都冇證據咁樣覺得可能佢呢間廠係做錯咗條彈弓，又將錯就錯照裝上去，結果咧出嚟嘅貨咧所有撞針都係偏埋一邊，之但係佢又好神奇地打得響。咁當然呢個係自我猜測啦嚇。之前提及支槍啊，好大火力啊嚇，台灣冇問題啊，香港又好有問題啊。分享下點樣改細個火力。咁拆一拆隻飛機先啦，個飛機好難拆，佢揾膠水黐住咗。咁拆開之後呢，就冇乜特別嘅，都係咁嘅款嘅啫。咁你需要嘅材料就係一個0.5mm 厚嘅膠片啦，越厚就越細火力啊，厚得滯有直情係巡唔到彈添，所以0.5mm都差唔多噶啦。咁切兩塊咁上下細塊嘢啦，再揾 AA 膠黐上去。咁嗰兩塊隻呢，其實就係扶正呢個飛標位置嘅。推得越前，佢火力越低啊，因為佢個分流呢，你推得越前，佢分俾槍管嘅氣越少，咁就會越低火力啦。以前呢話都會有啲咁嘅系統嘅零件啦，咩皇冠仔嗰啲，其實都係一樣嘢啊，都係控制你嗰個飛標距離，控制究竟煲 back 大力啲啊，還是係槍管大力啲。磨一磨佢，其實都係用啲針錯啊嗰啲，好簡單。整好之後呢，你會發覺個飛標喺正中間啊，50-50咁。其實大部分 GBB 都係咁啊，反而好似原本咁樣9:1咁上下比例呢，真係比較少見。唔知廠點解要咁整？之後測試火力啊，0.2克嘅 BB 就打1.3焦啊，好合理。咁0.3嘅 BB 彈呢，就打1.4焦，好合理。咁呢個係室內溫度啊，去到室外應該大火啲嘅。睇翻成支槍啊，只能夠話個外觀真係 OK 嘅，都好到位啊，所有嘢都齊㗎啦。咁之但係嗰個把玩嗰個性能真係一撇嘢啊嘛。當年玩嗰支 Sten 我係讚不絕口，因為一嚟你嗰個款式係少見嘅，二嚟你支槍係簡潔之餘可靠啊。咁呢支烏茲我唔知個咩東北會搞成咁啊。咁鬧一定鬧啊！之但係就唔好話判佢死刑啦咁咯。有下一支可能都會再買嘅。咁當然如果復多幾次咧，就真係你買埋我嗰份啦。尤其是呢支嘢3000幾蚊啦，相比 Sten 當年2000頭個價值，真係呢支貴好多噶啦已經。咁原裝如果乜都唔改咧，我頭先講嗰啲嘢全部都會發生嘅，基本上即係唔係個別例子嚟嘅。我已經問過起碼4個槍主啊，基本上係爭在多少嘅，個個都會有啲實際嘢發生啊。咁還好啊，有得改咁，同埋都唔使買咩零件，唔使話等第三廠點去救命咁啦，全部都係 DIY 做得完嘅嘢。咁大家希望有所幫助啦。睇完之後，整得好之後呢支槍係幾好玩嘅。唔識整嘅話就真係俾佢玩啦。